雞啊？半隻㗎，冇啊。要唔要呢個 ？OK。好，送湯啊，送尖啊。唔用啦，等我慳翻。哦，呢又好鬼大隻，大口。未清啊？係咪收半斤咯？大袋啊，大嗰頭嘅。仲有冇雞啊？後邊？有一隻。應該仲有一隻。好啦。真係骨好鬼硬嘅呢條雞。嗰日食嗰隻好似燒鵝咁。牛油翅啊燒，好好食啊！半斤肥叉，跟住斬半斤肥叉。走。係冷餐嚟㗎。
100蚊攬餐。咩飯？得啦。你都半隻油雞俾我嘅呢度，咁多油雞排先啦。一個前面一個。差唔多半隻油雞俾我。就算我嚟，有邊隻靚，有邊隻全部都熱嘅。做咩咧？好，等我一陣啊。好，我收嚟。夾心嘅。310蚊梅蛋沙司俾我。